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冷沙嚟到嘅奧明，介紹呢間天台特色單位，業主蝕過千萬，我哋一齊玩下。呢度係冷沙嚟到奧明一個頂層連天台嘅特色單位，呢度實用1626尺，3房3套嘅。咁呢度呢係首先個廳嗰度有個露台，咁呢邊係正南嚟嘅。都好開揚啦！呢度一個橫廳，好光猛啊！呢邊又有窗，咁呢邊望返向北嗰邊嘅景嚟嘅。咁佢一入嚟呢，仲有個自己獨立嘅電梯大堂啊！呢個位置呢，係可以自己擺嘢嘅。咁呢度直上係天台啦，咁所以呢個係一層個廳房嘅，係啦，呢個客廁、廚房都好大啦。咁呢度又可以儲物啦，呢度係高人房、高人廁。好，咁我哋睇下3間房先，3間套房嚟嘅都係。咁3間房都係向正南，哇！樓底超高啊，樓底特高。第2間，呢個主人房。咁呢間呢係勁蝕嘅，佢買返嚟5000幾萬係冇連車位嘅，咁而家係蝕過千萬嘅。好，咁我哋上去樓上望下個天台先。好，上到嚟天台，呢度都係啦，望返正南呢邊啦。好大呢個天台，1400幾尺。呢度仲有個Jacuzzi冇用噶啦，好正！呢間業主翻賣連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溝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